嗱，我自己相信啦，即係佢既然寫得中文嘅話咧，就應該係有一啲亞洲人啊，有啲識中文嘅人會嚟呢個地方去拜祭。啲工人啊，或者做呢個工程啊，一路死咯。嗱，可能咧死一個或者兩個啊，一日兩三個咁嘅。右邊呢間屋仔入邊拜嘅一個地主神啦，同呢邊嘅屋仔拜嘅地主神係咪有分別嘅咧？點解要分兩邊嘅咧？冇分別嘅。因為我哋嚟嘅時候咧，我哋見到出邊都有好多眼鏡蛇嘅一啲神像啦，咁係神像啦。全部都係眼鏡蛇嚟嘅，好少話會見到其他蛇嘅。入到嚟，其實我已經開始有啲好頭痛啊，係啦，即係我唔識點樣去解釋俾你聽，係點樣頭痛，同我平時去靈探嘅感覺咧唔同嘅。頭先我問呢度泰國人，佢話咧有時咧佢都會出嚟嗰個位置咯。哦，就喺嗰個位置出嚟㗎啦。係啦。呢個一陣腥臭。係啦，好勁，陣腥臭。